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alf Baguette Makeup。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彩妝師品牌 Danessa Myricks Beauty。近年喺彩妝界有一個名詞非常之有話題性，就係 multi-chrome。咁乜嘢為之 multi-chrome 呢？ multi-chrome 即係 shimmery 嘅 material， 唔同嘅光線、唔同嘅角度 hit 到佢嘅時候呢，佢都會折射唔同嘅色彩。咁我介紹埋佢嘅姊妹 duochrome 啦。咁 duochrome 咧喺唔同嘅光線同埋唔同嘅角度之下呢，淨係會呈現兩種顏色嘅啫。咁如果呈現出多於3種嘅顏色呢，我哋就叫做 multi-chrome。duochrome 其實都已經廣泛應用喺彩妝界啦，好多大牌子或者係 ColourPop 啊已經係應用咗好一陣子嘅。咁 multi-chrome 呢樣嘢呢，其實都唔係近呢幾年先至引入彩妝嘅，喺一個小眾嘅彩妝品牌都已經係大量使用 multi-chrome 作為眼影。佢哋可能唔會叫做眼影，會叫做 pigments 嘅。呢個就係 multi-chrome比較爭議性嘅一點，究竟佢安唔安全去上眼呢？你見佢顏色咁濃，其實你都估到咧，佢化學成分或者金屬成分居多，咁上到眼會唔會有皮膚敏感呢？嗰陣時嚟講就無從稽考，所以會係一啲小眾嘅品牌做會比較多咯。咁佢哋就會叫做 pigments instead of eyeshadows， 用喺面嘅其他部位，你冇咁接近最脆弱嘅眼周位置呢，就會好少少。咁喺一啲小眾品牌，好似係 Sydney Grace 啊、Terra Moons 啊，都有出佢哋嘅 multi-chrome 系列嘅。multi-chrome 嘅 products 咧，佢本身嘅原材料係比較貴嘅。如果你要做到 eye area 使用係 safe 嘅話咧，佢嘅原材料係會更加貴嘅。Indie brands 咧都未必會投資咁多。佢哋好興嗰個做法咧，就係 pre-orders， 出咗一個 prototype 嘅產品，開始喺個 Instagram 度宣傳啊，或者喺佢哋網站度開始 pre-sell 啦。佢收到某一段單嘅程度咧，佢就會 close 咗佢 pre-sell， 集中做嗰一單，做完嗰一單嘅時候就會發貨俾你。咁所以你會見到 purchasing 嘅 journey 咧係非常之長嘅，輕則就等1個月啦，重則就美國地區都要等1個月嘅時候，身處喺香港嘅我哋要等幾耐呢？ multi-chromes 越嚟越紅，大牌子開始睇到 multi-chromes 喺市場上面嘅價值。第一個將 multi-chrome 擺入去 mainstream makeup 嘅人呢，就係 Pat McGrath， 果然係我哋嘅彩妝大神。喺第7代嘅 Mothership Palette 入邊呢，其中一格就係做咗 multi-chrome 嘅。雖然好多人詬病嗰一格嘅 multi-chrome 做得唔好啦，但係佢真係開創咗呢個先河。咁自從佢咁樣出咗之後呢，好多品牌都相繼推出嘅。其中Natasha Denona 係一個啦，做咗 multi-chrome 嘅 liquid shadow， 叫做 chromium liquid shadow。咁我嗰陣時都冇腦入咗2字。後起之秀 Danessa Myricks 係比佢做得更加好嘅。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呢一個 palette 咧，就係一個全 multi-chrome 嘅 palette， 叫做 Lightwork 4 Transcendence Palette。你叫得做 Lightwork 4咧，就知道有1、2、3代啦。1代、2代咧都係一個全 highlighter 嘅 palette。由3代開始咧，佢就加入咗好多 multi-chrome 嘅元素。之前咧已經出咗好多嘅 multi-chrome products 啦，包括 Infinity Eyeliner 係一個 multi-chrome 嘅筆狀眼線啦。Infinity Chrome Flakes 就係佢哋好 signature 一個 formula， 將一啲 multi-chrome 嘅 flakes 擺喺一個 cream 狀嘅 eyeshadow 入邊啦，好似Natasha Denona 咁樣，佢都出咗一個 Twin Flames Multi-Chrome Pigment， 都係一個 liquid 嘅 multi-chrome 嘅 eyeshadow 啦。咁但係之前嗰啲全部都係浮雲，因為佢都係要單色買。Indie brand 做嘅時候，全部都係單色買啦。佢好少做一個 palette 啦，就算做一個 palette，好快俾人搶晒。大牌子又好似 Pat McGrath 咁樣，一盒眼影入邊得1粒係 multi-chrome， 但係 Danessa Myricks 就開咗先河啦。喺 Lightwork 3 palette 開始咧，變咗全盒都係 multi-chrome 嘅眼。咁嗰一次嗰個 Lightwork 3咧，我冇搶到嘅，因為好一瞬間就已經賣晒。見住上一次 Lightwork 3咁成功啦，佢之後又出咗 Lightwork 3 Mini 啦，都係一個好抵買嘅一個 combo 嚟嘅。8隻色入邊有6隻都係 multi-chrome 嚟嘅，同埋佢嗰個顏色咧就會比 Lightwork 4咧係subtle 好多嘅。但係熱愛彩妝嘅我點會錯過今次嘅 Lightwork 4咧？我想講呢一個 Lightwork 4 14隻色入邊咧，得2個 colour 唔係 multi-chrome 嘅啫。佢仲要囊括咗4個唔同嘅 formulas 啦。首先講咗呢2個金色 Divinity 同埋銀色 Angels 咧，係一個 glass metallics 嚟嘅，話可以當係一個 highlighter 咁去使用啦。咁另外有2個咧，就係佢好 signature 嘅嗰個 Infinity Chrome Flakes。佢
佢係叫做 Plus Complex 嚟嘅，我都係將 Infinity Complex 壓實咗做呢兩個 shade 啦，白色底，然後有少少藍色 shift 嘅呢一個咧叫做 Heaven 啦，紫色同埋橙色 Multichrome 嘅呢一個叫做 Paradise。And then 呢一兩個都好大問題啊！首先一定唔可以用眼影掃上啦，因為佢 complex 嚟噶嘛。我建議咧就係用手指上嘅。咁但係用手指上嘅時候有陣時係唔係好均勻啦，但係佢又需要用你嘅體温去 warm up 佢，等佢 melt a bit 先至上到眼皮，做一個好靚嘅效果啦。咁我建議就係用翻 silicone 嘅 applicator。我見咧佢自己就專門買一個applicator 嘅，咁但係你知道我哋呢啲小資女就一定係會用自己嘅方法啦，直膠掃咧，淘寶啊、Morphe 嗰啲都有嘅，咁唔需要買 Danessa Myricks 嗰度咁貴啦，係咪先？咁另外呢兩格大格嘅藍色咧係 Aqua Chromes 嚟嘅，係要用水去 activate 啦。其實你而家咁樣捽佢咧係冇色嘅，你當好似嗰啲 liner cake 同埋Silver Beauty 嗰個 Hydra Liner 咁樣啦。不過咧呢一個 Aqua Chromes 咧，我覺得係冇 Silver Beauty 咁好用嘅。即係 Silver Beauty 嗰個真係遇水即溶，但係佢好似要係半乾半濕嘅狀態去用佢嘅時候先至係好用咯。其餘嘅8個顏色全部都係 Multichrome 嘅粉狀眼影。咁雖然你覺得好貴啦，差唔多成1000蚊嘅呢一盒嘢咧，但係其實你咁樣計翻係好抵嘅，因為講緊佢哋單色賣咧都係19蚊或者去到21蚊美金不等嘅。呢度講緊係14色，仲有4個 formula， 4個唔同嘅 texture 咧，真係好抵買。你仲要唔使等 pre-order 喎，你即買即有喎。所以 Danessa Myricks Beauty you did something for the industry。咁咧呢盒嘢咧啱唔啱化日常妝咧？唔係話唔得嘅，我都試過用佢嚟化個日常妝嘅。我覺得 Multichrome 嘅好咧，就係因為你唔同角度睇佢就係唔同 shape 啦嘛。你淨係用一個 colour 咧，其實已經可以完成到一個眼妝。咁我有一次就試過用 Navela 呢一個偏 copper 嘅啡色咧，化一個日常妝 ，which is 淨係用佢一個色去 all over my eyelid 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咯。個閃嘅程度仲要係好 crazy。如果你係要有一個 last minute 嘅 glam look， 用佢咧係冇咗嘅。咁我哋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化妝。今日可能我左右眼會化唔同嘅顏色，盡量試多啲顏色俾大家睇。Palette 入邊咧，5顏六色好似好難用啊嘛。其實你見到藍綠色居多嘅。我諗我一個 look 用藍色，另一個 look 可能就會用紫色嚟做 base。實在太熱啦，我要除咗個外套。點解香港11月都仲係咁熱嘅？我哋先嚟用呢一個叫做 Trends 嘅紫藍色 Multichrome 就係咁樣噶啦，好奇怪啊！我而家用肉眼睇係紫色啦，但係我 through camera 睇咧佢係藍色噶。我就用個 angle brush 喺我哋嘅 outer corner 度畫一條線。你見到佢個 pigmentation 係真係好勁，先勾勒咗你眼睛本身嗰個形狀先。我而家真係亂畫啊，因為我完全唔知我自己會畫啲咩眼妝出嚟。你會見到咧呢個 Trends 嘅 colour 咧，佢有光 hit 到佢嘅話，佢係會變咗淺藍色啦。再暗啲嘅地方黃佢咧係紫色。呢個 colour 嘅 transformation 咧就係咁樣。跟住落嚟，我會用呢一支 River 嘅21號 brush 攞呢個 Trippy 嘅 colour。呢個應該係最熱門嘅 Multichrome 嘅顏色啦。咁我就決定放喺眼皮嘅後半，哇！同頭先隻紫藍色慢慢 blend 翻埋一齊。See？呢個紫色嗰個 shape 真係好誇張。你見到呢度係完全見唔到，然後慢慢 pan 翻過嚟，就會見到係紫色。So nice, so nice。好，跟住落嚟，我哋要用呢一個 Chromeflex 嘅顏色，我哋用我哋手指去溶化佢。我唔小心就已經用我嘅指甲咧係攞到佢啦。而家就係上喺眼頭嘅位置。佢其實係一個 flake 狀嘅 colour， 呢個真係要用手指上。如果唔係嘅話咧，將會係一個 mess。試下用呢一個 silicone brush 去攞佢先，咁樣可能會 less messy。而且佢用 silicone brush 上咧係會好啲嘅。你見到佢真係 less flaky 嘅。不過佢整到我眼頭嗰個位有少少污糟咗，用翻棉花棒去清一清佢。如果你畫花咗，佢係有啲難清嘅，係真係要用棉花棒小心翼翼咁樣 twist 佢，佢先至甩到出嚟咯。咁係甩咗粉嘅位置就用翻少少 powder 去補一補，咁就靚晒啦。咁喺眼頭個位置咧，我就諗住用呢一個 Glass Metallic 嘅 Angel
去畫我哋眼頭 highlight 嘅位置。Holy shit! Oh my god！ 我想講 Danessa Myricks 嘅呢一個 Lightwork 嘅眼影呢，最勁嗰個位呢係佢嘅 shimmery 都係冇乜飛粉嘅。你須知道 Pat McGrath 咁擅長做眼影呢，多少會有啲飛粉，但係 Danessa Myricks 呢一個係比 Pat McGrath 嘅更加少。下眼影嘅位置我決定都係用翻呢個 Trance 嘅顏色。放喺下眼影嘅眼尾位置。呢個色係真係好夢幻，覺得我上眼影嘅呢個位要加翻粗，又攞翻呢個 Trippy 嘅顏色啦，連接翻下眼線嘅位置。咁你見到一個比較 girly 嘅一個 look 就出現咗啦。好，咁未完嘅，我今日仲想用埋佢嘅 Aqua Chromes 去畫埋一個 graphic liner 嘅。見到呢，佢係要加比較多嘅水去 activate 佢嘅。而家呢個 colour 叫 Aqua 啦。一個 Hydra liner 嚟講，佢真係唔係一個容易用嘅。咁佢上我手背度，個顏色都 OK 嘅，個 consistency 都係 OK 嘅。去到呢一個位，你開始見到有少少 flaky 啦，佢真係幾難用下。你真係要校啱一個 consistency 你先至好上喺對眼上面咯。有啲位要抹咗佢重新嚟過。Hydra liner 有樣好就係可以咁樣重新抹過，但係你唔可以恃住 Hydra liner 有呢一個好處就亂咁做啲 formula 先得㗎。呢度係發生咩事？點解會上唔到色嘅？喂 ，Can somebody explain this？ OK， 暫時係 OK 嘅。咁呢邊個眼妝就大致完成啦，畫埋呢一邊先。咁呢一邊打算用，let me see， 用呢一個 Awakening 去做個 outer corner 先。其實好多呢一啲 multi-chrome 嘅 colour 咧，都係用黑色打底嘅，因為佢哋聲稱會更加出色咯。但係我見 Danessa Myricks 嘅呢一個咧，佢本身已經有啲黑色底喺入邊，咁所以我覺得佢已經冇需要再打黑色底去上。即係佢唔係一個透明底嘅 pigment 嚟嘅，係做翻同隔離一樣。好，跟住我哋就用呢個 River 嘅21號掃去攞呢一個 out of body， 上喺眼尾嘅後中位置，同頭先嘅 Awakening blend 埋一齊。Oh my god， 靚到呢！係啦，去到眼部中央就好停啦。我知道好靚，大家都好想畫落去，但係要識得停啊！做人，我哋用一個乾淨嘅手指去 warm up 呢一個 heaven， 跟住我哋上喺眼嘅前中央部分，主要用手指大面積咁樣壓落去。哇！黐線〜你睇下靚到，我哋陣間再用翻個 silicone brush 咧去將佢 even 翻。Holy shit！ 抹翻乾淨個 silicone brush 先，因為我唔想再洗多個啊，勁懶。我哋用呢個 silicone brush 再拎多佢一次啦，然後我哋就上喺我哋嘅眼皮上面。嗱，你睇下我呢邊呢，就出現問題啦。我而家眼皮嘅負擔係極重喎，睇下可唔可以用呢個 silicone brush 鏟翻起一啲。得嘅話，可能要用棉花棒。我覺得呢一個嘢係一定要薄上咯，係啦，鏟翻起一啲就好啲，嗰個眼皮嘅負擔感冇咁重。嗱，你令到佢變成 flake 狀，就係一個舒服，但係亦都保留翻佢個 multi-chrome 嘅質感。眼頭嘅部分我哋用 Glass Metallic 嘅 Diefinity去做，係一個金色嘅冇底色嘅細線。咁做呢啲眼頭嘅 highlight 咧就最好不過噶啦。我覺得可以疊加少少色 sense， 就令到成個 look 嘅感覺再 cohesive 一啲。再次用 angle brush 攞呢一個 awakening colour 啦，我哋放喺眼下面嘅呢一個 outer corner， 畫一半就好啦。兩邊唔係好平衡咧，你就用翻 angle brush 連接翻個線條，令到成個線條係流暢一啲。如果覺得我應該冇咁中意呢一個eye palette 嘅啫，哇有咁多色，我得唔得㗎？handle 唔 handle 到㗎？靚唔靚㗎？結果我就梗係中意啦。跟住再用 River 嘅21 blush 攞翻呢個 out of body 連接翻眼頭同埋眼尾，非常之靚嘅仙子妝咁樣。我真係中意呢邊多過呢一邊咯。跟住又到辛苦嘅一 part 啊，用呢一個藍色嘅 aqua liner 去做翻兩邊平衡嘅感覺。我唔知係咪因為佢閃粉多嘅關係啦，佢 activate 嗰個 process 係真係好討厭。睇下我一畫上去就有呢啲開叉嘅線，係想點呢？佢唔係好似 Silver Beauty 咁一畫就顯色，佢真係要冇咁濕嘅時候先至畫得到。好奇怪呢個 formula 真係好奇怪。我話有咗呢面嘅經驗呢，我畫呢邊呢就好啲啦。
但係我都唔能夠講話佢好好用咯。我而家知啊，整濕咗佢之後，你喺度 hea 下先，上去呢個 consistency 呢就啱啱好啦。如果你真係要補嘅話呢，你唔能夠太濕喎。如果你太濕嘅話呢，你就會溶翻上一浸嗰啲咯。所以點解我頭先呢上極都冇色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咯。呢個嘢真係好嘢啊，好撚嘢！咁樣我就去完成埋眼妝嘅其他部分，然後再翻嚟。咁我就黐咗假眼睫毛，畫咗眼線，搽埋胭脂翻嚟啦。咁爭 highlight 未做嘅啫。Janessa Myricks 小姐咧就話呢兩個 Glass Metallic 咧係可以當 highlighter 咁用嘅。咁呢個 makeup 可能係要用 Angels， 我唔知喎。Let me see。畫翻喺個眉嗰度，哇！太顯色啦，我啲嘢掃翻走先，太過顯色咯喎，得唔得㗎？輕手啲，輕手啲。OK， 都係好顯色嘅，上可以接受啦。哇！我唔敢喎，上個 cheek 度會點㗎？哦 ，OK， 我明啦，佢其實好似咧 Fenty Beauty 嗰個 Diamond Bomb 咁樣嘅感覺嘅。因為佢兩個都係嗰啲粗粒閃粉嚟嘅，我覺得要嚟做 highlighter 可以嘅，但係要極輕手咯。OK， 化呢個妝加埋我嗰個漂咗嘅頭髮呢，即刻有 euphoria 嘅感覺咯。Graphic liner look 呢，臨尾都會有啲狀況出現嘅，咁你就要用翻啲你平時用開嘅 concealer brush 啦，咁一定係會有少少 concealer 殘留嘅，咁你就用翻嗰少少去 fine tune 翻就 OK 噶啦。好，咁我所有嘅 makeup 嘅步驟都已經搞掂啦。講一講我對呢盒嘢嘅感想啦，好多人覺得好難用。的而且確係嘅，如果你係冇乜化妝技巧或者係冇玩妝嘅經驗嘅話咧，呢盒嘢係難用嘅。咁但係你又好想試 multi-chrome 嘅 colour 嘅話咧，好建議你買翻 Lightwork 3 Mini 嘅，因為 Lightwork 3 Mini 咧係比呢一盒嘢入邊嘅 colour 咧係 subtle 好多嘅，總之係更加容易入口。我唔會話你平時會化一啲妝，但係我相信如果你Halloween 啊或者係夜晚出去蒲嘅話，用幾個呢啲 colour畫一個 smoky eyes 完全係可以嘅咯。咁咧你唔係唔收藏㗎嘛？係咪先？呢盒嘢呢，整體上我係滿意嘅，但係主要佢帶俾我嘅滿意度都係嚟自上下呢兩行嘅顏色 glass metallic 咁啊，一貫嘅水準發揮啦。雖然佢話可以用嚟做 highlighters 啦，但係我會覺得係唔日常嘅。但係如果你皮膚比較黑嘅話，就千祈唔好用 Angels 嚟做 highlighting 嘅 shade， 因為會同你嘅膚色好唔夾。咁其餘呢一啲 Velvet Chrome 咧，佢顯色度係好好嘅，即係你見我 swatch 啊或者係頭先化妝嘅過程都係一抹出色，唔需要用咩黑色打底啊，飛粉嘅情況冇咁嚴重嘅。我最唔中意就係嗰兩個 Aqua Chrome 啫。因為我都係一個好中意用 Hydro Liner 嘅人嚟，我都覺得佢好難用，好難去捉得準佢幾時係一個啱上眼嘅程度。因為你平時用開 Silver Beauty 嗰啲 Liner Cake 嘅時候呢，好似水彩咁嘅啫，你濕咗你個掃，再喺上面染幾染咧，基本上你嗰個顏色已經好夠啦。但係佢唔係，你唔可以喺佢最濕嘅時候上眼，佢又會化開上唔到去，你真係要將product 同埋水融合去到一個半乾半濕嘅狀態嘅時候上眼就最易控制嘅。比起其他嘅 Hydro Liner 咧，我覺得完全唔入流，唔搞唔掂。咁呢兩個 Cornflakes 咧又比我想象中好喎，可能我會比較小心翼翼咁樣上。呢兩個 shade 真係要小心用量，雖然佢話你要用體溫去 warm up 佢先至上眼咧，係會比較好啦。但係如果佢 warm up 得太勁嘅話咧，會變咗你上嗰個份量會好多。其實佢係冇底色嘅，佢嘅 pigment 就係嗰一塊塊嘅 foil 啦。如果你好多層 foil 喺你個眼皮上面呢，係一定會咁好重，好唔舒服。如果你雙眼皮比較深嘅話呢，一擘大眼你就會覺得眼皮嗰啲接線點解會咁多咁深嘅呢？用嘅時候記住少量多次咯。化得呢啲妝都唔係貪快噶啦，唔好心急咯。我覺得佢最靚嗰個狀態就係好似而家咁樣碎磚嘅感覺啊！我哋 up close 就可以睇到呢嗰個 multi-chrome 係咩一回事。有啲顏色嘅變化呢，我都已經唔識得去形容啦。總之就係靚咯。喺外國人嘅眼睛呢，係會顯得更加明顯嘅，因為亞洲人如我呢個眼皮主要係腫腫地嘅話呢，其實唔係話好
顯得出嘅。但係如果你試下用其中一隻色去畫嘅時候，你就會好明顯見得到，喂，平時我要喺側邊加啲深色去做翻 outer corner， 基本上用佢係完全唔使，因為本身已經係有多角度嘅顏色嘅 shifting 啦，變咗眼角佢係自然深色咗嘅。再畫翻個眼線就係一個好快速上妝嘅方法。咁你問我佢值唔值1000蚊呢？我覺得其實點計呢都係值嘅。雖然呢，中間呢4個唔係咁新手友好啦，但係作為半個 makeup artist 嘅我，除咗值得收藏之外呢，用嚟玩妝啊或者係化其他 Halloween 妝嘅話，係其實一定用得到。尤其是呢2個 Chrome Flakes， 用你自己嘅眼影畫一個 smoky eyes 或者係好日常嘅妝，加呢1-2個顏色嘅話呢，就會係好 unique 嘅一個妝容咯，絕對唔會同人撞。呢個就係我嘅感想啦。今日嘅 unboxing videos 就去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like 我嘅 videos 同埋 comment down below， 同埋 share 我嘅 video 出去。下次想睇啲咩開箱片嘅話，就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啦。記得 follow 我嘅 IG， 上面好多嘢睇啦，每日都會有啲新產品嘅速遞啦，同埋我對新產品嘅 reviews 嘅。咁就係咁先，拜拜。